之前嗰條片咧就講透明質酸，今日呢條片咧就講 repair。我咧就會好中意將透明質酸同 repair 係一齊食嘅。第一樣嘢，佢入邊咧有 omega 3，omega 3咧係我keep 住都需要食，但係包含咗入邊。咁因為我之前都有條片講啦，我眼睛係有少少 issue 啦，成日都發炎啦，跟住視力又有啲模糊，尤其是瞓醒啦，成日好似有陣嘢封住咗我咁啦。敏感，經常敏感，所以我定期都要去眼科嗰度幫我處理呢個問題，同埋成日要滴眼藥水，又痕又好似有啲一粒粒，同埋油脂分泌過剩。醫生咧就建議我食 omega 3嘅，首先減少身體炎症啦，食 omega 3可以令到你冇咁容易發炎啦，令到我油脂分泌冇咁旺盛喺隻眼度，係咁亂咁出油啦，咁就冇咁容易起一粒粒或者生嗰啲一粒粒喺個眼底下邊，令到我眨眼嘅時候俾嘢頂住，跟住就會敏感唔舒服。咁我真係食咗 omega 3好咗好多。呢一盒好吸引我嘅咧就係佢除咗有 omega 3之外，佢加咗水解膠原蛋白，加咗之後咧令到我嘅膠原增倍啦，亦都幫我補充更多嘅膠原啦，嚟自魚嘅膠原，跟住有蝦青素，蝦青素亦都係幫眼睛咧睇得你啲嘢清楚啲嘅。咁抗氧化奇高啦，亦都係幫我逆齡減少我嘅變黃面婆啊，令到我咧塊面冇咁暗啞啦。有維他命 C 同 E 啦，E 就係幫我哋修復啦 repair 啦。咁點解佢有叫 repair 咧？因為佢嘅膠原蛋白再 mix 埋呢一個嘅蝦青素咧，其實佢就係真係有協同作用啦，1+1又係多過2啦，令到咧我哋咧斷裂咗嘅膠原修復翻，咁所以叫 repair 啦。咁仲有重點就係我哋好多時都要靠膠原撐起皮膚，但係亦都有陣時我哋去到某個年紀會有 fine line，即係唔係普通嘅 wrinkles，係就唔係普通嘅幼紋乾紋，係真係皺紋火車軌。斷裂咗嘅咧嘅膠原咧就好容易我哋會有啲深坑嘅紋，呢一個咧就係幫你修復呢啲深坑嘅紋，特別係你減肥減得勁啦，你有呢個橙皮紋，我喺大髀嗰度都好多橙皮紋嘅，咁呢一個咧真係幫你修復橙皮紋、妊娠紋，生完 BB 新鮮滾熱辣嘅妊娠紋，食佢真係幫你修復翻晒，令到你斷裂咗啦。嗱，大肚好大啦個肚，佢就會斷裂咗噶啦，所以你就紋，咁令到你啲膠原咪本身係咁樣扣住噶嘛，環緊扣，斷咗，咁所以佢咪好多紋巢晒咯，咁呢個咧就可以幫到你啦。雖然我生咗好多年㗎啦已經，但係佢都會令到我平滑啲嘅，即係唔可以100%幫，但係喺妊娠紋，喺我呢啲生咗咁多年嘅妊娠紋都會幫到手。最明顯就係大髀嗰啲橙皮紋，因為我減肥都急劇嘅，係啦，做運動啊勁啊，咁有時都會巢嘅，同埋比較乾啦。咁我食咗佢咧，首先我加埋透明質酸呢一盒咧，冇咁乾啦，咁啊去幼紋、去重紋。幼紋呢個 fine line，咁我就覺得雙管齊下就好好嘅。咁我都係建議早餐之後咧，咁啊呢度食1粒，呢個食2粒。咁呢個透明質酸同埋呢個 repair 咧都係植物性嘅膠囊嚟嘅。咁 repair 咧就大粒啲啦，要食2粒，係啦2粒大粒啲嘅。咁所以我就 mix 埋一齊食。咁但係你都可以分開食，或者各取其一啦，因為你睇下你自己嘅需要啦。咁如果你係重紋多啲，即係勁啲嘅紋啊，又或者你係橙皮紋勁啊，又或者啱啱生完 BB 啊，有呢個妊娠紋，你就可以揀 repair 嘅，佢可以幫你細胞修復，亦都有呢一個好高嘅抗氧化，因為加咗呢個蝦青素落去。咁所以你就兩樣自己可以選擇，同埋佢咧兩個加埋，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我中意我可以食多啲嘅膠原落去，令到我膠原撐得多啲。咁所以兩個加埋對我嚟講咧就好緊要。我每日都而家好緊張咁食呢兩個supplement，內外都做到完美啲啦。亦都又可以補水，又可以生膠原，又可以令到你乾紋、幼紋、fine line 勁啲嘅呢啲紋咧，呢啲虎紋呢啲咧升翻上去咧，就可以拍住兩個一齊食啦。如果你個皮膚敏感嘅人，濕疹、爛面好易敏感，吹風都紅嘅，我特別建議大家食 repair。首先頭先講嘅有 omega 3咧係真係幫你解決炎症，同埋亦都令到你敏感減少嘅，呢個係好幫到手。我好容易起濕疹嘅，我好乖咁樣食 omega 3咧，係真係幫到勁多作用，係啦。even 你甩頭髮啊呢啲咧，你保持住 keep 住食 omega 3都幫到手。咁呢一個就一盒搞掂晒。仲有佢因為真係加咗維他命 C 同 E 啦，咁所以令到你個人會亮澤啲。特別維他命 E 啦，就幫你修復一啲損咗嘅皮膚啦。有時敏感啦，或者咧濕疹啊、紅啊、漏水啊呢啲咧，食維他命 E 係好好嘅。搽維他命 E 同食維他命 E 都好好。咁所以呢一盒咧係都幾萬能地可以樣樣都有，而樣樣嘢都好啱好做到幫到你身體所需嘅嘢。所以呢一盒我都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㗎啦，因為皮膚出現有 issue 咧，食佢就好好啦 repair。